Yo， 大家歡迎翻嚟 Kingston Tube 呢個 channel 啊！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摩納哥。咁呢度咧，真係格外嘅美麗啊，真係好靚啦，所有嘢都好奢華。然之後咧，啱啱搭 Uber 過嚟啦，都係非常之多靚車嘅。咁唔好講咁多住啦，而家即係周圍行下先啦。咁我哋落車嘅地點咧就係呢個賭場啊 Casino Monte Carlo 啊。咁 Monte Carlo 就係呢個地方嘅名啦。咁呢個賭場咧，我哋一陣間先會入去嘅。咁而家喺度周圍側面行下先，咁見到側面啲靚車全部都係咩林寶堅尼啊、G-Wagon 啊。然之後波子咧當然唔少得啦，同埋好多嘅 Ferrari 啊！大家入到嚟摩納哥咧，就記住要嚟呢一度，咁咧就攞佢哋呢度嘅 passport 啦。咁入面咧又會有個印仔嘅。咁點解會有呢個印仔咧？係因為我哋入嚟咧係唔使用啲咩 passport 簽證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俾我哋遊客咧去做個紀念嘅。咁呢啲都係免費攞嘅，咁入嚟咧就可以攞噶啦。咁喺頭先 casino 嗰個位行落嚟咧，咁就可以嚟到呢一度。咁呢一度咧就係摩納哥站嘅 Turn 6啊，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彎啦。咁大家都可以係落去影相添嘅。咁但係呢度個 feel 咧就會好啲正啲啦。嚟到呢度感受正咯！睇咗咁耐電視，終於見到真實景啦。平時啲車就喺度咁樣走咗啦。咁我哋繼續沿路行落嚟咧，咁就嚟到呢個避風港啦。咁避風港隔離咧就係呢個 La Collection。咁呢度咧，我哋行樓梯落去咧，就可以睇好多嘅靚車噶啦。咁係叫做一個汽車博物館啦。咁而家我哋就落去睇下啦。呢度咧就係個 La Collection 嘅入口啦。咁佢呢度個中文名咧就係王子汽車博物館啊。喺呢一邊咧就仲有呢一個0蚊嘅歐羅買啊。咁呢度咧就係佢嘅正面啦，佢嘅正面咧都係寫住呢個 Monaco 嘅。呢一度咧就係個收費啦，10蚊歐羅就係成人啦。咁隔離咧就仲可以同個水族館一齊買嘅。入到嚟仲見到好多各式各樣嘅頭盔添。呢度就仲有我哋冼拿嘅樣啊嘅雕像。呢度就仲有2個 Nico Rosberg 嘅頭盔。呢度咧就仲有寫簽名啊、寫字啊咁喺上面添嘅。我哋開始個 tour 咧就係經過呢度2架車，然之後行落去下面嘅。我哋而家已經入到嚟啦，咁我哋咁就落去開始我哋呢一個博物館嘅 tour 啦。一落到嚟咧就見到呢度有啲蒸汽車啦，呢個係俾當其時嘅王子坐嘅車嚟嘅。呢一度就係一架用風力行嘅車喎，佢甚至個車身咧都好似飛機咁樣喎。除咗汽車之外，甚至連馬車都有喎。呢度就有唔同嘅馬車啦。呢度成個 hall 都係勁靚，勁 luxury 喎感覺。唔好淨係睇車，呢度嘅建築都好靚。呢邊係勁多呢啲老爺車啦。呢度咧有呢個 Jaguar 啦，隔離咧就有呢個 Rolls-Royce。嗰陣時咧，佢哋已經有呢個車頭呢個公仔嘅。當然啱啱見到嘅 Jaguar 都有啦。呢架係1961年嘅 Cardinal 啊，個車身勁長喎，一定係老闆車嚟嘅啦。哇！但係嗰陣時揸咁長嘅車都幾難行，勁中意呢架車。佢嗰陣時已經有而家咁嘅樣啦，但係咧佢嗰張車凳啊嗰啲咧，全部都係隻椅嚟嘅，勁啱夏天揸呢架車。呢架就係入到嚟第一架見到嘅 Ferrari。哇！呢架 Maserati 勁靚仔啊，但係個樣有少少似 Fair Lady。跟住呢度就係古董嘅英國車啦 ，Lotus 真係得啲舊車先至有 feel 啊，我覺得而家新車係唔靚嘅。呢度就係一架一架嘅呢啲舊少少嘅超跑，但係呢度咧其實最得意咧就係呢啲玩具車。咁呢度有一架啦，跟住隔離呢個 Ferrari 隔離都有一架。呢啲係舊到連名都唔知。咁呢架 GT250啦，911 Corolla RS。咁大個仔第一次見到 Alpine 嘅車。咁呢架車咧係呢個雷諾 Alpine A110。呢架真係我覺得 Mercedes 入面最有味道嘅一架車。300 SL。行緊樓梯上嚟就見到呢度仲有個 Bentley，勁細架勁得意喎。咁大家行完地下呢一層之後咧，
睇晒呢度咁多嘅古董啊、靚車之後咧，就可以行樓梯上去噶啦。呢架電單車就要追溯到去1948年嘅時候，喺摩納哥呢度有比賽啦，又係賽車比賽，咁就係用呢架電單車啦。咁後面呢一架呢，就係一架雷諾同埋 Lotus 嘅一架 F1 車啦。呢度就有更加多以前嘅一啲賽車比賽用嘅車，呢度都係全部都係賽車形式嘅車。呢邊就係 Rally 形式多啲噶啦，呢邊都係啦。我而家好努力咁樣唔擰轉頭住啊，因為擰轉頭呢，就係啲勁正勁靚嘅車啦。咁順帶一提，呢一度呢就有啲標題啊，呢啲呢全部都係 Tag Heuer 同埋呢個 Monaco 一齊整俾一啲冠軍車手嘅標嚟嘅。最後呢一架係最型 Matra MS， 嗰陣時呢仲要係用緊呢個 V12 引擎。哇！好啦，終於擰住面啦。第一架要睇嘅車呢，就係呢架以前嘅呢個 Kick Sauber， 呢架呢，就係我哋摩洛哥王子 Charles 咧，後面呢，就係你嘅 Legend 啦 Hamilton 啦，然之後再過嚟呢，哇！見到 Red Bull 個頭就係我哋 Max Verstappen 嘅 Red Bull 啦，呢個 RB7 睇多幾眼都唔夠，仲要 keep 得勁靚，真係好靚好靚 keep 得。你睇埋佢個車尾。睇完 Max Verstappen 之後呢，後面就係我哋嘅 Iceman Kimi Räikkönen， 以之前喺 McLaren 嘅時候揸嗰架車，呢個係 MP419， 之後再隔離呢架呢，就真係黐線啊 Michael Schumacher Ferrari， 嗰陣時呢就係 Michael Schumacher 用緊呢個 No.1 嘅車號啊，真係 keep 得好靚，非常之有型。去到最後呢，就仲有一架1989年嘅 Ferrari。但係呢個呢，我都未出世，所以真係未睇過。除咗車之外呢，呢度仲有啲畫啦。呢度呢張呢，就係呢個 Monaco 2025啊，就啱啱發生嘅。咁另外呢一度呢，就有個 Senna 啦。側面呢度呢，就好多唔同車手嘅手套啊，有啲上面甚至係有簽名添嘅喎。再過嚟呢度呢，就係再以前嘅 Tag Heuer 嘅錶啦。我都好想擁有一隻啊！再過嚟呢度呢，就有3架都係波子嘅車，呢個波子908。再過嚟呢度呢，就係而家我個波子都係非常之有型嘅新車啦。呢個 Spider， 聽講佢叫 Spider 嘅原因係因為佢嘅下壓力係勁到可以喺天花板度行喎，唔知係咪真嘅呢？喺呢度就可以買啲酥粉啦。咁呢邊呢，就係 Mercedes 啦。咁有啲車手帽嘅，咁以前 Hamilton 嘅帽都仲喺度啦。然之後呢度就係 Ferrari 啦，但係 Ferrari 咧都係啲普通衫嘅啫。但係你話車手衫咧，你就唔會揾到噶啦。呢啲車手帽咧，亦都係唔會揾到嘅。咁呢度側面咧，全部都係啲普通酥粉啦，即係關 Monaco 事嘅酥粉啦。咁喺呢邊咧就仲有啲 BB 衫添。咁Red Bull 啊、Aston Martin 啊，呢啲全部都會有嘅，Alpine 都有啊，甚至。而家入咗嚟個公園行啊，咁就慢慢行翻去 Casino 嗰個位度啦。呢度有個避風港啊，咁就係泊晒啲有錢人嘅遊艇啊、遊船啊喺度。食飯之前，我哋就再翻嚟呢一個賭場啦。咁因為我哋唔賭錢啦，所以就唔好入去。咁喺出面度影下俾大家睇算啦。咁大家有興趣呢，就可以入去賭錢嘅時候就睇下入面有幾靚啦。餐廳方面呢，我哋就揾咗一間都喺賭場隔離嘅啫，咁比較隱蔽嘅各位。咁啲嘢食咧都係非常之好食啦，咁同埋 service 咧都係一流嘅。好啦，食完個晚飯之後咧，就要超級快咁樣去趕個火車啦。咁因為咧，佢哋火車咧個尾班車係9點50分啦，咁就要衝過去火車站啦。咁亦都冇喺 Monaco 度俾大家睇埋夜景嗰啲樣啦。咁因為我哋食完飯出嚟都已經天黑㗎啦。
咁但係唔好計啦，咁因為我哋要趕火車，冇時間拍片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就翻到嚟酒店瞓啦。咁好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留 comment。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出面嘅資訊嘅話咧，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隔離啷啷，隔離片再見啦，拜拜。